你回應咗先得。梁生，嗱，我希望咧今日呢次我專程上嚟討論咧，就想將呢次個驗味資料嘅真相咧係擺翻上網上討論嗰度。你至於你話大廈管理嗰度咧，我都大膽啲講句，如果你話法團喺嗰個管理嗰方面咧都唔可以做到呢個管理咧，我都希望你拎翻上網討論。我睇咁多私人大廈嗰啲法團咧，真係驚㗎。依家你知唔知道阿陳小姐將條鎖匙交咗俾東周行嗰個人，個記者自出自入？我覺得東周行嗰人違反咗一啲。你點樣知道佢俾咗條鎖匙佢咧？嗱，我咪首先你睇翻我打見到啦。我係因為明報約我咧，我就早到咗嘅，都企咗都好耐，企咗好耐時間咧。阿陳小姐先出現嘅，咁突然間出嚟我唔識阿陳小姐噶嘛，咁佢上咗去之後講緊話，呢個就陳小姐，哎呀，我適合，我應承咗話單獨同佢傾下嘅咁，我等佢落嚟啦，點解等10零20分鐘都冇落嚟？我不如我上去睇下嘗試同佢傾下偈，咁我嗌埋康間同我上，咁一撳鐘嘅時候咧，就陳小姐，我問陳小姐，我可唔可以同佢傾下？陳小姐話唔得，咁我企喺度，喂，你仲唔走咁？咁我話你影緊我相，原來東周喺後邊影我相，我等你影完先啦咁。東周行示意去開門，咁啊東周喺裏邊行出嚟。咁都證明唔到係陳小姐俾鎖匙佢噶嘛？佢點入去啊？我可能有其他嘅住客出入咁樣跟住出入咯。我都話我企咗度好耐嘅。呢個我哋即係，但係而家所以我係咪？anyway 呢個題外話啦。唔係啊，唔係題外話㗎，因為佢先頭阿梁生我回覆咧就係話可唔可以干涉個租客嗰個問題啊嘛。依家阿陳小姐同我通過一次電話嘅，即係事件之後啊，即係接咗告示之後咧，佢係喺電話度。講我知咧，佢係 copy 咗成20條鎖匙嘅。呢個直接影咗大廈管理。點樣證明到佢有20條鎖匙？佢自己講噶嘛。佢自己講。佢自己講㗎，因為 copy 咗成20條，我當時估佢有7、8條啫嘛。佢話我點知啊？我義工成20個，吸咗成20條鎖匙啦咁。咁你有20條鎖匙喎。咁依家大廈嗰個管理嚟講，如果你講真句，你記者又俾得，咁外賣俾唔俾得咧？但係頭先咧呢位梁生咧都問到個重點嘅問題就係。喺大廈嘅公眾地方咧，業安法團係有權去就大廈公眾地方嘅問題咧作出呢啲管理嘅工作要做啦嚇咁樣。咁但係我又大廈業安法團覺得即係受到住客嘅投訴有問題出現嘅時候，佢哋其實本身做過啲咩工作？佢點樣去即係點解會由議員去做業安法團做嘅工作嘅咧？其實嗱，實質嘅你都問得好嘅，呢個咧就唔係單一個大廈事件嚟嘅。我哋成日話咧成立一個法團咧，政府嘅支持係唔夠嘅。你諗一啲街坊。如果我做緊份工嘅業務，再做法團，我邊有時間跟啦？如果我退休人士嘅，講真句啦，管理一個大廈真係好多難度嘅，又要識法律，又要識財務，識好多嘢做。咁變咗咧，啲街坊有時咧就義務性質咧就闊佬爛嚟有時。但係呢個係業安法團嘅責任嚟嘅喎，呢個唔係議員嘅責任嚟嘅喎。嗱會求助到議員啊，好多都求助到。反而咧，你話如果唔求助仲死，嗰個立案法團咧變咗咧就即係冇運作嘅。所以咧，喺大廈管理嗰方面咧，如果佢比較負責任啲，咁佢又做一啲當佢做唔到嘅嘢，佢多數會求助法團、求助議員啦，或者求助民政處啦咁樣。呢個有另外一個睇法，但係我哋而家好似有第4位聽眾打電話入嚟，係咪啊？第4位聽眾，喂，係點稱呼？都係我姓游嘅頭先。阿游小姐，你又打到入嚟好叻喎！3分鐘啊，再多3分鐘係。我想問頭先議員佢話咧，佢企喺度好耐。睇到嗰個東周刊嗰個同事入去，睇到陳小姐，我想問下，唔係睇到陳小姐，唔係睇東周刊，聽翻錄音。咁你即係睇唔到啊？東周刊入去，係啊，睇唔到。點樣證明佢有鎖匙？係啊，咁佢俾我先入啊嘛，即係話。佢俾你先入，咁唔可以第二個人佢跟看更開俾佢得唔得？佢跟第二個人開入得唔得？看更同我講，我睇佢唔到，睇唔到人跟入。我問下嗱，議員先生，頭先你答主持人，你話我睇咗佢，我企喺度好耐，咁你咧係睇唔到佢用鎖匙開門。但係你認定頭先你講咧，你可以睇翻自己打啊！你認定咧，你話東周刊有鎖匙。即係東周嗱，或者一個急，俾佢講埋。我得佢講埋，講埋。你講游小姐講，游小姐講。你睇唔到，但你話人哋有鎖匙，咁你 base on乜嘢去講呢句咧？嗱，我講埋俾你知啦。咁咧，我哋期間我企喺度咧，就嗰個同層數有街坊翻過上去嘅，就落翻嚟，又睇唔到嗰個走廊有人嘅。咁到我上去嗰時咧，佢已經係入咗屋嘅。對唔住，你所有而家講嘅嘢都 prove 唔到佢用鎖匙開門，呢個先係證據啊，先生。你幾時睇到邊隻眼睇到佢用鎖匙開門？你就仲第二句，我想問，就算我屋企配咗20條鎖匙，係咪有
有問題。我想話你知，我係一個非常大懵嘅人，我真係配咗20條鎖匙擺屋企，咁有冇問題？我媽媽、我妹妹、我 assistant 個個都有我鎖匙，咁有冇問題？係咪要攞你 approval？ 嗱，阿尤小姐，如果你個家庭需要咧，即係你要去到20條咧，咁啊，梗係冇問題。你家人真係你個家庭喎，你聽我講喎，尤小姐，你俾，但係你群貓會係一個租客，你聽我講係一個租客。我屋企得一個人嘅喎，對唔住。你一個租客，咁你個家庭照計用唔到20條嘅，尤小姐。呢個咪呢個人家庭嘅問題。但係問題嗱，因為咧你要明白咧，你如果你係一個租客，你嗰啲係外來工作㗎嘛。咁你唔知會嗰個法團嘅，咁你問議員先生，如果我有1條鎖匙 and then 我有15個朋友、20個朋友，我每個朋友我俾1條鎖匙去我屋企。我諗你大廈個法團一定反對啊！對唔住，佢點反對啊？佢base on咩？佢點樣告我啊？唔係啊！阿尤小姐，我哋唔好去到話告嘅問題啦。唔係呢個大廈管理咧，事實上牽涉到咧就話，你睇翻條，你要明白咧，呢個大廈管理咧，除咗保障你，亦都保障其他住客㗎嘛。啱唔啱先？對唔住啦，尤小姐啊！我而家好唔理性，但係我要話俾你知，我要霸佔你嘅時間。你有成半個鐘頭講，我得3分鐘啫。我想問，大廈管理法團邊條例規定我配20條鎖匙？因為頭先你同主持人講呢個係好嚴重嘅問題。係啊，好嚴重㗎，好嚴重㗎。嗱，如果大廈法團管理委員會響委員會係通過某啲條例，而家通過未啊？依家咪準備開會傾呢件事咯。咁未通過，未通過，依家都冇話過你乜嘢啊，就話覺得嚴重啊嘛。你睇翻自己上東周刊。東周刊嗰度我咪講咯，就係法團管理委員會就開會準備就事呢件事咩咯。咗啦，咁就麻煩你不如再打過嚟係嘛？時間我哋只有3分鐘，唔公平。OK，咁我哋繼續咁樣啦。嗱，我覺得咁樣啊，好多謝尤小姐可以再嗱，如果咧我都覺得咧，我將個問題我都係要帶翻闊啲。我都話啦，依家基本題嗰個問題咧可以即時解決嘅，反而個異味嘅問題。點樣係即係話？你就算嗱，其他問題有啲係講話貓倉啊、鎖匙啊、邊個入先入後啊嗰啲可以解決問題啦。但係而家我哋最好入翻個主題咧，就係話我哋點解決個異味先？如果唔係咧，我哋拗完之後出到人哋唔知個異味係點樣，即係呢個異味係導致呢件事件嘅潘議員咧係其實我仲有幾條問題我要繼續問嘅，我好多問題繼續問。咁業案法團咧就因為就呢個公眾事件咧就向你求助，就希望可以即係解開呢一個反對呢個陳小姐嘅單位咧去做呢個貓舍嘅。做法咧就覺得反感啦，咁佢就希望你調停。唔係或者咁樣，因為有少少誤導咗。由頭到尾，我哋冇反對去喺裏邊做乜嘢，因為嗱，除非你冇反對，我哋係要求改善嘅異味啫。OK，所以咧就冇逼遷嘅，佢唔需要搬嘅。嗱，唔係問題解決唔到咧，我哋要求搬。係，因為點解咧？做咗成年嗱，我哋係循序漸進嘅，唔係話喂而家有異味即刻嗌搬，唔係啊嘛，1年啊嘛。OK， 嗱頭先我哋聽到一個講法咧，就係而家都係針對問題啦。我哋嘅節目咧就講點解要向貓舍逼遷。咁頭先潘議員咧就講咗個講法咧，就係其實而家我哋只係針對貓舍嘅氣味問題。咁而家只係一個中間嘅階段啫，係咪咁講啊？即係中間階段，如果我哋解決咗個貓氣嗰個氣味嘅問題咧，就唔會逼遷㗎咁樣。咁如果唔解決個貓嘅問題咧，就要佢逼遷，即係要佢走。呢個問題咧，有個愛護動物嘅麥小姐提過，提嗰個問題。麥小姐，我希望出翻嚟啦，幾中肯去提啲意見。咁佢問過我一個問題就話：阿潘生，如果係咪貓會啲人解決咗個異味？你就俾佢喺度繼續即係租用我單位。我話呢個問題唔係我答你㗎，係最住客啊嘛。呢個唔係你答㗎嘛。唔係我答嗰個住客啊嘛，住客佢嘅要求啊嘛。咁但係公開咗佢個地址喎。實情點解覺得公開地址有問題咧？我喺個大廈嘅範圍裏邊。我哋陣間再問題，我就問翻就嗱，咪先你俾我講埋先，因為我覺得如果咧我用咗咁多時間扯咗第度咧，個真相永遠出唔到街啊！我今日嚟咧，我好想個真相出街啊嘛，仲有好多問題喎。如果大家都好似爭論咗一啲唔即係好皮毛嘅嘢，如果今晚我哋講唔晒啦，我再翻嚟講啊。咁梗係希望啦。嗱，實情我有個提議㗎。得唔得？得唔得？唔係，我有個提議㗎。就整先到有位阿梁生佢話遊行係咪？嗱，實情唔使㗎，你就住呢個配鎖匙事件咧。全港咪淨係得我區議員啫，好多區議員噶嘛，又唔係淨係得我哋私人大廈啫，咁多私人大廈，你問下佢咯。如果一個租客租20條鎖匙，唔同法團知會一聲，自由出入嘅，你問其他法團驚唔驚？
咁唔使我個呢個問題就唔使我搬入喺個答，亦都唔需要喺佔用我哋啲時間答啦，係咪？OK，我哋接第5位嘅聽眾嘅電話。Hello，係點稱呼？我姓蕭㗎。阿蕭生係阿潘生喺度啦，係咪想？蕭啊，蕭係你好，你好，蕭生，你講。係，你有3分鐘。你講蕭生。開始啊！阿潘生。你好。喂，你喺節目啦開頭嗰度咧話冇即係出通告啦，冇要求貓會逼遷啦。但係其實你張通告咧寫話你曾經要求業主中斷佢哋租約嘅喎。係啊。咁其實你做啲咁嘅嘢啦，你係我其實我讀得唔係咁多書嘅啫。其實喺社會嚟講咧，你有咩法理依據㗎？嗱，佢哋依個租約咧就叫1年死1年生。啱啱咧佢唔係我意思係你根據啲乜